好啦，嚟到我哋暢談物理學嘅第22講啦。咁咧，我哋今次會開始講一個叫做電磁互感嘅一個題目。嗱，咁係又稍重複翻先前嗰1、2集所講嘅內容啦。咁我哋咧喺上一集就提到，即係磁場嚇佢嗰個嘅來源嚇。我哋一般見到呢啲咁樣嘅磁鐵嘅物質，究竟喺微觀層面上邊係點樣分析嚇？點樣會解釋到入邊有一個磁力嘅來源咧？咁另外再數翻之前咧，我哋講過電嚇呢一個咁樣嘅現象。咁暫時嚟講啦，我哋都冇乜話將兩樣嘢去混為一談。嗱，咁要將佢混為一談，咁首先一定要講下就係話，喺大自然之中嚇，後來啲人對於電同磁嘅研究入邊咧，係有越嚟越多驚喜嘅發現。開頭我哋睇電咧，就純粹就係一啲靜嘅電唔喐嘅，佢會表現到一啲吸引同排斥嘅特性。咁然後睇磁嘅話嚇，攞住嚿磁石，佢亦都會有時係吸引第二嚿磁石，排斥第二嚿磁石。咁我哋講緊嘅嘢都係電同電之間，磁同磁之間。咁其實好驚訝就係話咧，我哋後來亦都唔難發覺咧，原來電同磁之間有一種相互嘅互相感應嘅關係。因電可以生磁，因磁亦都可以生電，甚至乎透過了解呢一個咁嘅電磁作用咧，可以產生動力。咁我哋今日見到嘅電動嘅摩打啦，甚至乎我哋見到一啲電嘅磁鐵啦，甚至乎我哋火牛即係變壓器呢啲咁樣嘅裝置啦。另外我哋屋企用緊嘅電磁爐咧，其實基本上咧都係呢一個電磁作用嘅結果嚟嘅。咁我可以咁講啦，即係電磁呢一個咁樣嘅理論啊，喺物理學之中咧算係一個建構得比較好嘅理論。佢建構得好嘅原因咧，並唔係話因為咧佢可以好由頭到尾解釋晒所有嘢嘅來由，而係就係話咧，我哋發覺我哋即係都頗能夠掌握到一個啱嘅方程式嚟去對呢啲電磁嘅現象咧去做一啲嘅預測嚇，同埋一啲嘅運算。咁所以咧嗱，咁我哋今日開始咧就會講一講電磁互感呢個環節。嗱，咁我會之後咧會提到幾個唔同嘅概念嘅。首先睇下電磁鐵啦。因為有電，所以會產生磁力。咁究竟係一個乜嘢嘅裝置、乜嘢嘅現象咧？咁另外就係話一啲因磁而生電嚇，一啲咁嘅現象，譬如話我哋講到發電機嚇，法拉第嘅呢一個感生嘅定律嚇，呢一啲咁嘅概念就係因為有一啲物件喺磁場上面喐嚇，帶嚟一個電流嘅後果，因磁而生電。咁好啦，到最後咧，我哋會提一提一啲變壓器啊，甚至乎電磁爐嘅原理。咁其中譬如話渦電流嚇，就係其中一個喺電磁爐呢一個原理入邊好重要角色嘅一種物理嘅現象。咁喺開始之前啦，再順帶一提就係話電磁互感呢樣嘢咧，就係話背後蘊含一個意思，電可以生磁，磁可以生電。如果由一個即係由學問嘅角度嚟去睇啦。兩樣嘢如果唔係互相獨立，而你可以產生我，我可以產生你嘅時候咧，我哋係有理由相信咧，兩樣嘢可能只不過係一個銅板嘅兩面。咁會唔會其實話有一種叫做更加統一嘅電磁場嚇？咁其實喺某一個嘅場合之下，佢就表現到一個電場嘅特性；而某一啲場合之下，就會表現到一個磁場嘅特性咧。咁呢樣嘢後來我哋發覺係啱嘅呢個諗法。電場同磁場。我哋喺日常生活中，我哋好多時以為佢係兩種獨立唔同、完全唔同性質嘅一樣嘢。但係我哋透過了解佢哋互相感生嘅時候，後來我哋都歸納得出，所謂電同埋磁，基本上咧可以係同一個統一嘅電磁場入邊嘅一個銅板的兩面。咁抽象嘅嘢唔講太多先啦。咁我哋咧即管就由我哋第一個例子開始講起，就係電磁鐵嘅例子。嗱，咁我哋咧喺上一集入邊咧就比較去即係微觀嘅角度去睇下一個磁石佢入邊一啲磁力嘅來源。咁好似俾大家一個印象就係話有一啲嘢係自有永有嘅。如果佢生出嚟係鐵、係鎳或者係鈷呢一啲咁樣嘅元素嘅話咧，咁佢就帶有鐵磁性，佢就有資格成為一嚿磁石。如果佢生成嘅唔係一個元素係其他元素嘅話咧，咁呢件物件就唔會帶磁性。嗱，咁當然啦，呢個純粹由一個物料方面嘅角度去睇。有趣嘅就係話咧，我哋發覺竟然可以透過一啲電嘅作用咧，去產生到磁力。另外一啲原本唔帶磁性嘅嘢變成帶磁性，令到咧呢一個磁力咧可以變成一個可以俾我哋隨意開關嘅一個裝置。咁呢一個咁樣嘅
電磁鐵咧就係一個咁嘅例子啦。嗱，咁睇翻呢個圖先啦。喺呢度咧，我就舉咗幾個即係相關嘅圖。咁我就由呢一個左上角嘅圖開始講起。呢一個圖咧就係最簡單一個電磁鐵嘅裝置，而實際上我哋見到咧，日常生活中真係喺工場一啲廢鐵場入邊用嘅電磁鐵咧，係可以好大力，當然耗電亦都非常之大啦。佢嘅原理係咁嘅。喺呢一個線路入邊，我哋睇到咧，我哋喺呢一個線路入邊俾上一個嘅電壓，從而令到佢有一個電流去通過。當呢一啲咁嘅電流一路去沿住呢一個咁樣嘅完整咗嘅電路嚟去流動嘅時候，喺呢個鐵釘上邊嘅位置會有一啲線圈一路翹住佢。咁我哋會發覺一個現象就係話，當我哋去駁通呢個電路，令到有呢一個嘅電流喺呢個線圈入邊通過嘅時候咧，呢一個咁樣嘅線圈加上鐵釘嘅系統咧，馬上就會變成一個好似有磁力一嚿磁鐵咁樣嘅嘢。原先呢嚿鐵釘咧唔帶磁力嘅，佢係一嚿可能係我哋冇預先俾任何嘅磁性佢嚇，亦都冇將佢同任何嘅磁鐵摩擦。但係好有趣嘅就係話，當我一通過呢一個線圈，將佢翹成咁樣嘅圈嚟去圍繞住佢嘅時候，而呢個線圈一通電咧，你會發覺成個系統就變成一個電磁鐵嘅系統，而且咧個南北極咧就完全可以由一個右手嘅螺旋定律可以俾出嚟。咁呢度我暫時唔詳細解釋住先。其實我會話咧，就算如果喺呢個系統入邊冇咗呢支鐵釘，淨係得呢個線圈嘅話咧，個線圈本身咧一樣都會可以變成一個咧電磁鐵，但係加咗鐵釘之後咧就會大大增強。咁其實呢樣嘢都可以去理解嘅。當我哋咧如果係純粹將一個電線翹成一個線圈嘅時候，喺呢個線圈中間咧，其實係包住一個普通空氣嘅一個咁樣嘅媒介。空氣呢個媒介，佢容許呢一個磁力通過嘅程度，同一個我哋已知道，譬如鐵呢啲咁嘅物質，佢容許呢一個磁性通過嘅程度咧，係有好大嘅分別。所以如果我哋喺中間擺一個鐵磁性嘅物體，譬如話就擺一個鐵釘，呢一件咁嘅鐵本身咧，就係更加有利於呢啲磁力線去通過。咁於是乎，更多磁力線喺中間通過嘅時候咧，最後產生出嚟成件物體出嚟嘅嗰個磁力咧，就自不然會更加強，因為更加密集嘅磁力線喺佢中間嗰度通過。而我哋咧可以將呢一啲咁樣嘅關係咧歸納成一條咁樣嘅式。呢條式係講乜嘢嘢咧？其實好多時話到俾我聽，一個電磁鐵佢嘅強度有幾強。喺左手邊就講緊呢一個電磁鐵佢嗰個嘅磁力嘅強度，我哋用 B 嚟去表示，亦都係我哋經常咧攞嚟去代表磁場強度嘅符號嚟㗎。咁另外喺隔離仲有幾個符號需要解釋嘅，譬如話 I 啦，就係話咧喺呢個線圈上邊嘅電流。譬如話而家我呢一度通咗電之後咧，佢嘅電流就係 I 嚇。咁當然 I 嘅大抑或係細咧，可以透過呢條線上邊電咗嘅多少，甚至乎係我哋施加落去嘅電壓多與少嚟去改變。通常我哋外邊俾落去嘅電壓越高，咁更加有利於我哋產生一個更加大嘅電流。咁呢個好正常啦。咁喺呢一度，大家 N 係代表住中間呢條翹嘅圈數，而呢一個 L 咧就代表住成段翹咗線圈範圍嘅呢一個長度。所以我哋睇到咧，如果 N 除 L 呢個數值越大嘅時候，亦都即係話喺一個單位嘅距離入邊，我哋翹嘅線圈越密越多嘅話咧，最後出嚟咧，亦都更加有利產生一個更大嘅磁場。前邊呢一個數值咁就關乎於中間呢個線圈翹住媒介嘅嗰個性質啦。如果係中間翹住嘅係空氣啊，甚至乎真空嘅話，呢一個咁樣嘅數值嚇，我哋希臘字母讀做 μ 嚇。呢一個 μ0呢一個數值咧，就係4派乘上10嘅負7一個咁樣嘅數值。然後個單位咧就有一個比較古怪嘅單位，就係叫做 Henry per meter。咁呢一個數值咁同其他嘅媒介比有咩分別咧？咁大家可以想像啦。如果係喺一個真空嘅情況之下，呢個數值大約係10嘅負6次方左右嚇，100萬分之一。咁如果將佢換成一嚿鐵嘅時候咧，呢個數值就會馬上大大提升咗，可以話提升1000倍都有。因為標準嘅鐵嚟講咧，佢本身容許呢一個磁場通過嘅嗰個係數，亦都即係呢個 μ 咧，係可以去到1/1000咁多。1/1000同100萬分之一中間就爭咗1000倍，所以你可以話啦，
加咗呢一個咁嘅鐵釘喺中間，同唔加呢個鐵釘喺中間，可以令到呢一個線圈系統喺同一個電流之下產生出嚟嘅磁力咧，係相差咗上1000倍咁多。咁呢一個咧就可以解釋到就係話點解好多時我哋嘅電磁鐵中間要翹住一個鐵芯，就係因為中間呢一嚿鐵咧可以大大幫我增加呢一個電磁鐵嘅效能嘅。咁我哋睇到啦，即係翹咗鐵芯一啲，譬如話喺工業用嘅電磁鐵，佢能夠產生到嘅力量非常之大。譬如話喺一啲專門收集廢鐵嘅場嚇，可以用一嚿咁樣嘅電磁鐵起重機嚟去將幾條嘅大鋼筋甚至乎工字鐵一次過咁樣去吸起。佢嘅好處就係話咧，你唔需要佢有磁力嘅時候咧，你就閂咗個掣，佢就會即刻放翻落嚟。試想下啦，如果我哋係用永久磁鐵嚟做嘅時候咧，你吸得埋你就好難攞得開，因為我哋唔係咁輕易咧將天然磁鐵入邊嘅磁力咧嚟去好短時間隨意地去開合嘅。嗱，咁呢一度好簡單講咗呢一個咁樣嘅電磁鐵係一個好基本嘅原理。其實你問我點解一樣嘢去用個線圈翹住嚿鐵就會產生又有一個磁力嘅咧？甚至乎唔翹住嚿鐵就咁將一個線圈圈成一個咁樣嘅形狀就會產生磁力咧？你問我自己都唔識解，我只能夠講呢個咧就係我哋透過觀察歸納出嚟嘅一個結果。我哋好多時只係透過咧成個電磁學裏邊啦，就係透過了解呢一啲咁樣嘅電磁之間嘅相互作用，揾出一個準確嘅數學描述之後，然後就去利用佢，就係一個咁嘅意思。所以咧，我哋之後無論講到一啲發電機、摩打，甚至乎電磁爐、變壓器等等嘅應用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基於因為我哋認為自己已經對於呢個電磁嘅理論做咗一個好數學嘅了解，而呢個數學了解係可靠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認為我哋已經了解咗佢啦。咁至於你話呢一啲咁樣嘅電磁場嘅來源，點解電可以生磁，磁可以生電，呢樣嘢點解咧？咁呢個就要留待大家去慢慢再去諗啦。咁我利用呢一度左下角嘅呢個圖做多少少補充先。其實咧，我哋亦都可以用另外一個嘅圖像去好好歸納一下，究竟喺上邊呢個電磁鐵系統，究竟係呢邊會出北極，定係上邊會出北極咧？咁其實咧就好睇下本身嗰個嘅線圈係點樣翹法嘅。而家我哋睇到咧呢度嘅翹法咧，電流嘅走向同埋咧呢度呢個線圈翹嘅方向咧，基本上我可以由呢度我個筆啱啱畫嘅地方去表達出嚟。如果我哋將我哋嘅右手揸住個拳頭翹埋，將個手指公去突出嚟，然之後將呢一啲線圈翹嘅方向咧，就同翻我哋呢啲手指嘅方向咧擺翻去一致。咁於是乎你發覺咧，基本上你將個手指公向上，將其他嗰4隻手指係咁樣擺嘅時候咧，呢4隻手指去走嘅方向咧，就好正確地表達到而家呢個鐵釘上邊翹住嘅線圈上面電流嘅走向。所以根據呢一個定律嘅描述咧，我哋就會由我嘅手指公話翻俾我聽，手指公指住嘅方向咧就係北嘅方向，呢邊就係南嘅方向。咁所以你可以想像到啦，如果我而家嘅翹法改變佢，將佢如果由頂上邊望落去係由一個順時針嘅翹法變做逆時針嘅翹法嘅時候咧，亦都最後意味住成個電磁鐵嘅南北極咧就會係改變。咁而家喺下邊嘅呢一個右下角嘅圖咧，就基本上就用一個右手螺旋定律嚟去話翻俾我哋聽，呢一啲上邊電流嘅方向同埋最後成嚿電磁鐵南北極之間嘅一個關係，就係咁樣去俾出嚟。嗱，咁喺呢一度啦，叫做咧好簡單地描述咗一啲電磁鐵嘅原理同埋一啲咧數學嘅式。咁而家我哋稍為明白嘅就係話咧，因電生磁，仲會隨住幾個因素而去影響。首先我哋個線圈要翹成一圈圈，另外就係話呢線圈翹得越密越多越好。另外就係話中間最好包住一個極之有利呢一個磁力去通過嘅一個嘅媒介，咁出嚟嘅電磁鐵嘅效果就會最高啦。嗱，咁喺即係電磁鐵，我哋就講到嚟呢度先。咁喺下一節咧，我哋再講下其他同電磁互感相關嘅現象。我哋下次再講。